我哋私下勸你，你唔聽，意氣用重啲就會犯過。點解？佢同你做冤家，所以而家兩頭為難。點解講？而家我當講經咁講俾你聽。有時我哋睇到你哋學佛咧，做錯咗好多事情，我哋咧唔講你咧，就對唔住自己；講你咧，又對唔住你。呢個係事實嘅。睇你哋學佛，我呢幾年啦，有多少經驗識觀察？識觀察咩？有啲嚟學佛咧係嚟消遣嘅，消遣嘅咧就唔可以講佢；有啲學佛係真學嘅就可以講佢。我哋錯邊度？錯喺日常生活上，尤其是你嚟佛教嘅地方嘅場所冇規矩。咁冇規矩，我哋知道你錯咗，我就教你應該用點樣？我哋就喺旁邊坐住，冷靜去睇。睇呢個係佢係嚟行佛教嘅百貨公司啊，嚟消遣噶，或者係真嚟拜師學佛啦。所以我哋就識睇。咁睇到比如講，佢係當住嚟消遣嘅，我哋咧就隨緣好咯，唔好講。如果係真係嚟學佛，好用心嚟學嘅，做錯咗，我哋就教。如果唔講，就對你唔住。所以講呢啲咧，做一個老師咧，一定要明白呢啲道理。有時你鬧咗兩句走噶啦，嗰啲嚟消遣嘅；有啲鬧咗都唔走嘅，佢哋真學佛嘅。所以話佢揾唔到人哋教，而家揾人教。點樣講？而家有啲係嚟佛教消遣，出多少錢咁樣啫。你唔可以講話，你講佢就會得罪佢。所以講咧，我哋要識睇啊。比如講好簡單嘅道理啦，入嚟佛堂，首先嘅禮貌係乜嘢先？最起碼嘅，我哋都識。若果冇人教，你根本唔知道呢套道理。我哋無論去到邊間佛堂，佛教規矩，一入佛堂先去拜佛三拜，最起碼。第二個規矩啊，拜完咗佛，若果見到出家人，就同出家人問訊或者頂禮，呢啲係規矩嘅。若果你冇學，你一去到佛堂見到出家人先拜出家人，拜完出家先嚟拜佛，就講呢啲，我哋唔可以講你，我哋講你，我哋唔知道你係嚟消遣噶，係嚟真學嘅。講你好心就恭敬我，同佢行禮，仲會反而俾我鬧一餐，咁樣人哋就心唔高興。所以佢對佛教就係一種，我哋講你又會得罪你，所以我哋就知道。咁呢度係對大眾講，我哋第日無論去到邊一間佛堂，禮貌規矩一定要識。佛係我哋嘅老師，我哋先拜老師先。若果冇佛出世，我哋唔知道禮貌規矩。就因為佛出世教導我哋，經典流傳。咁樣而家佛唔在世，我哋出家人代表佛教就係教導啊。所以講詳細啲，花多啲時間冇相干。我教俾你哋最基本嘅，你入邊一間佛堂都好啊，講俾你聽，唔好行正中間。正中間嗰條路咧，唔係我哋行嘅，係方丈或者主持行嘅。我哋喺在家人嘅弟子咧，只係行左右兩邊，冇分男冇分女，就行左右兩邊。拜佛咧，若果佛前啦，
有拜典啦，就講有個拜枕啦。中間嗰個咧，你在家人唔可以拜，包括我都唔可以拜。比如講呢間佛堂唔係我做主持啊，我都唔可以拜。我哋去到邊一間佛堂，中間唔可以拜，嗰個係主持或者方丈拜嘅。我哋只有拜側邊或者左或者右，呢啲係規矩禮貌。比如講啊，有啲佛堂大間嘅，我哋咧我入大殿啦，大殿咧大部分係唔准着鞋入嘅，係咩嘢？係清淨莊嚴嘅場所。着鞋咧係唔乾淨，唔乾淨代表唔尊敬佛。佛咧係愛莊嚴，我哋喺戲人哋嘅地方唔可以着鞋入去，一定要着鞋。咁啊入門啦，唔可以正中間入，就係或者左右教你入門咯。或者你響右邊嚟嘅，就右腳先入先，禮貌上咯。如果你向左邊入嘅，就先左腳先踏入先，咁就行入去。咁行入去拜佛咯，盡能夠行到前邊嚟先拜佛。你唔好講一入門就咁趴落去，咁你就知道人哋拉尾有人行啊。你響前面拜佛，人哋拉尾嘅人咧，愛嚟響你前面行過，又驚得罪你。若果唔係，就等你拜到晒。所以你就知道，愛拜佛盡能夠行到前面去拜。所以我哋大概講多少道理。如果唔係你學佛學唔到，人哋知道你係學錯咗，因為你冇先生教。好多人唔識呢啲規矩。坦白講，仲有左右兩個都有典嘅，你哋都唔可以拜，因為呢個係一個係韋羅啊，一個所拜嘅韋羅就講維納斯啊所拜嘅，唔係你拜，中間方丈主持拜嘅。所以呢個地方你係去到人哋地方，我知道無論邊個，你唔好貪中間個正啲，快個睇得清楚我。一慢就跪落去啊！所以講呢啲禮貌你冇嚟學咧，冇人教你嘅。點解冇人教？人哋唔可以得罪你啊！所以唔可以講俾你聽。所以講拜完咗佛咯，正去問訊或係請教人哋，請教你愛乜嘢，或者愛揾乜嘢，愛拜訪邊個，你可以叫。比如講稱呼出家人都有禮貌，所以講咧，